今日同大家開箱呢個極米 279X 嘅馬鏈特別版，咁我哋就打開去睇下入邊有啲咩啦。咁入邊就有張刮刮卡，咁基本上都係冇乜分別，同普通包裝，只不過多咗張卡啫。有個遙控啦，個遙控個設計係好難打開嘅，發覺。電源啦，同埋兩粒3A 電俾個遙控，同埋個主機說明書。咁其實呢個馬鏈特別版係冇乜特別嘅。